大家好，今日整個羊腩煲咧，就試下用李錦記呢個炆腩醬啊，招牌炆腩醬。佢裏面又話有香料跟埋嘅香料包，跟住有兩個炆腩醬兩包醬料啦。就佢話明炆呢個羊腩咧，就啲羊腩700克咯，飛咗水700克咁樣做啦，跟住爆啲乾葱薑啊嗰啲嘢啦，都係有埋香料，我就試下佢得唔得今日，試下咁樣炆簡單版嘅羊腩煲，開嚟睇下先。絕冇廣告成分㗎。佢配料有啲乜先？呢個應該係香料包嚟嘅，用手睇下先。呢個醬料個醬啦，有2包嘅。咁而家佢呢個份量就3至4人嘅份量，就700克嘅羊腩。咁我今日有3磅羊腩，咁講法即係我可能要整2包呢啲醬料啊，試咗先啦。係喎，呢個就係香料包啦。呢度睇個香料包裏面有啲咩先？哇！個香料包裏面有幾粒八角啊、桂皮啊，跟住果皮切碎咗嘅，跟住有呢啲係咪叫小茴香啊？應該又係喎，有幾種香料啊，5種香料。好，我就試下一陣再自己加塊當歸落去，咁就可以炆下呢個羊腩煲，係喎，幾方便，啲材料好足喎都，試得過呢個。我試下炆完先，睇個效果講俾大家聽。好啦，而家開始爆薑葱啦，羊腩煲。落薑。爆到啲薑金黃色，有啲色先，再落埋啲乾葱蒜，有啲薑啲香味出嚟啊！爆埋啲蒜。薑葱，呢3樣嘢嘅比例就一定係薑多少少嘅，啲香味出嚟。好啦，啲嘢爆到金黃色差唔多啦，爆埋個醬先。呢度2包嚟啊，佢裏面附送2包醬。一陣攞啲水再啷一啷佢啦。佢呢個醬嘅材料我寫得出，細翻啲咁我寫得出有柱侯醬啊、磨豉醬啊、南乳嗰啲味嘅 ，OK 嘅呢個醬。好啦，咁我揼埋啲羊腩落去啦。今日咧我整個羊腩咧就呢度有3磅羊腩啦。咁頭先買嗰個炆羊腩煲嗰個醬，跟埋啲香料就係呢度係咁多。咁我就用呢個嘢包住佢啦，有香葉啦、果皮啦、桂皮啦、小茴香啦、八角啦。我自己私人落咗2片當歸嘅，就咁多材料啦，落咗2片當歸自己。咁呢啲飛咗水㗎啦。咁咧，我今日就會落埋花膠、冬菇、馬蹄嘅，枝竹啦，
咁今日呢個叫枝竹花膠羊腩煲，就係咁多材料啦。今日就試下用嗰個李錦記買嗰個醬，睇下整出嚟好唔好食先。我見佢個醬料嗰啲嘢好似慳翻好多嘢，睇下呢包香料都夠啦，買嚟唔使自己執喎，簡單好多。今次唔用竹蔗，睇下會唔會有啲羊會唔會有臊味啊？試下先，試咗先講俾大家聽。好，嗰個羊腩落埋去，兜佢兩兜先。哇！啲醬香出晒嚟，記住一定要細火啊！大火真係燶啊會，嗰陣味好勁。兜兩兜先喎。佢話明咧呢個醬咧要落1500毫升水嘅，咁而家我煲咗1500毫升水多少少嘅，而家就落埋啲滾水落去啦，燜佢啦。哇！啱啱好差唔多冚晒佢1500毫升水。好，落住都要差唔多。咁頭先整嗰啲糕仲有啲醬喺度嘅，咁啊攞埋落去啦，好嘥啊！如果唔係啲味又唔啱啊！呢個醬睇嚟真係好過我自己整喎，聞落去嗰啲味都夠晒材料喎。跟住就由得佢慢慢燜啦，細火燜，等佢滾咗先。嗱，嗰個香料包啊，倒埋落去啦。好，呢個香料包我哋都用個水個洗過下噶啦，已經中細火慢慢燜佢。如果屋企有高壓鍋嘅咧，你燜佢一陣間之後，你就轉去高壓鍋度，咁咪快好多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喺度自己冚住蓋燜咧，起碼燜個半鐘至2個鐘噶啦。如果唔係唔夠腍嘅。係啦，爭啲忘記自己加翻啲紹酒先要。因為我會燜到咁上下，我會轉個壓力煲嘅，我會，因為我買咗個壓力煲啊，順便試埋壓力煲好冇用。好啦，而家就滾啦，滾咗我較翻中細火冚蓋燜佢啦。嗱，頭先個羊腩煲我喺隻鑊嗰度咧就起咗擺咗壓力煲度啦。我壓力煲都係第一次用嘅，咁我試下啦。呢度話燜牛羊肉呢樣肉類啦，咁我就試下撳呢個啦，肉類。睇下點樣啦？標準就49分鐘。咁我開始啦。嗱，呢個倒咗落去呢個高壓鍋度，我都係第一次燜，唔知夠唔夠水，可能要加翻少水。而家就落咗啲花膠、冬菇、馬蹄落咗去啦，諗住加多少少水，就一陣間落埋嗰個枝竹啦。我驚唔夠水，加翻少少先。好，燜到咁上下一陣。燜多一陣再睇睇，跟住就落埋啲枝竹啦，應該差唔多。我都撳過啲羊腩都幾腍啊，開始。嗱，而家喺高壓煲度燜咗半個鐘，哇！啲羊腩都好腍啊，我又要再加啲水啊。咁而家落埋啲枝竹，再燜埋佢，應該差唔多啦。落埋枝竹先啊。好啦，枝竹都放埋落去啦，就燜埋佢啦。冚蓋，好啦，啲羊腩煲整好咗，擺喺度啦，影完相，試翻嚿先。呢度呢啲花膠嚟嘅，呢啲花膠，
陣先食啦，試下個牛羊腩先，哇都幾靚，好試下先。試下羊腩，飲啲腐乳。好夠人喎。OK，好食。今次嘅分享去到呢度，個羊腩煲呢個簡易版真係好簡單，好好食添。如果鍾意嘅記住試下整喎，好簡單啊！好啦，拜拜，拜拜。哇，啱啱試埋個花膠，都好正，點啊？原來羊腩煲加埋花膠都可以，鍾意加乜就加啲乜嚟炆，都唔錯。